準備係坐呢個章魚嘅。我哋依家現時嘅地方咧就喺呢個動物園啦。呢個章魚咧即將要開始，我哋好驚。我係驚個位坐唔落。大家可以睇下涂偉成先生呢隻腳嘅位置。等住晒啊！好辛苦啊！我係驚我一間坐唔落飛出去啊！唔係話佢激啊！咁咧呢個咧因為咧未湊齊啦，所以咧大家需要等多一陣。係。依家未開始嘅。仲驚我玩啊！依家表達。仲我影啊！涂偉成依家手上揸住呢個咧。係C902㗎。你一下講個先。嗱，呢個嘢型咧就型喺度，佢係一部手機，佢一部可以飛短同埋打電話嘅手機。最勁嘅就係有影相功能。而家啲一聲準備開始啦，就唔好影啦。咩啫都冇影。嗱，大家可以睇到我哋而家有旋轉緊㗎啦，好驚啊！我要興邪啦！哇！好臭啊！講唔過去啊！好頭暈啊！